唔知道大家有冇試過儲印花同貼紙呢？其實好多嘅超市、餐廳同埋便利店都會用呢種方法去吸引你去幫襯佢。當你消費之後，佢就會送俾你一張或者幾張嘅貼紙同印花俾你。當呢啲嘅貼紙同印花儲到一定嘅數量嘅時候，你就可以換到心儀嘅禮品啦。喺猶大書1章2節嗰度咁樣講，佢話願憐恤、平安、慈愛多多嘅加給你們。我哋對上帝嘅信心都一樣。當我哋經歷咗佢嘅恩典，禱告蒙應允之後，就好似收到一張上帝所送贈俾我哋嘅貼紙一樣。當我哋嘅貼紙達到一定嘅數量嘅時候，就會得到我哋所渴望嘅賞賜。而呢個賞賜就係從聖經所賜予俾我哋嘅應許。你想唔想得到呢個賞賜呢？不妨邀請上帝參與喺你嘅生活裏邊，好讓上帝將更加多嘅貼紙同印花送俾我哋。呢個係靈修1分鐘，我哋聽日再見。